今日呢隻真係重量級啊！佢就係 Postpas Metal Series 嘅1:28力奇奧斯，淨係睇個盒都知道好癲啊！遲咗少少，我哋即刻開箱啦！首先就係呢個超巨型嘅主體啊，淨係睇我隻手同佢個比例，你就知道幾誇張。咁下邊呢層咧，主要就係佢嘅一啲外部嘅裝甲啦，陣間要裝翻上去先嘅。咁然之後有駕駛員啦，仲有就係佢嘅武器。咁同埋咧有啲少少嘅配件，就係嗰啲油壓啦，攞嚟去 display 佢個內扣嘅時候咧，攞嚟支撐住呢一啲咁樣嘅外甲嘅。今次本說明書都有翻少少厚度，雖然冇之前超龍神嗰個咁誇張。咁入邊都係全彩色印刷啦。哇！每一個步驟咧都係講得好清楚嘅。Postpas 呢一隻嘅力奇奧斯咧，由佢灰模啦，去到正式發貨咧，都經歷咗好多嘅展覽啦。大家都有見過佢嘅一啲實物㗎啦，咁都知道真係好大隻㗎。咁而實際上咧，佢嘅高度咧，去到個頭頂大概就係33 cm 啦，去到呢一個天線嘅位置咧，都有差不多35 cm 㗎啦。主體嘅重量就去到1.7 kg 啊！可能有啲朋友都係會話咧，外表睇落都係好塑膠嘅感覺喎，但係其實佢入邊成個腳掌咧，呢一啲位置咧，入邊都係金屬嚟嘅。咁樣掀開咧，你會見到個關節咧，亦都係合金啦。跟住就係髖關節啦，去到膝頭嘅關節。再掀開呢一個藍色嘅裝甲咧，你會見到佢成個腰部啊，呢個位都係合金嚟嘅。手部嚟講咧，主要就係呢一啲嘅關節嘅部分啊，係會有合金啦。最後咧就係個駕駛室嘅部分啊，你見到灰色嘅地方咧，外圍成個兜咁樣嘅一個部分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合金嚟嘅，所以成隻力奇奧斯咧係超級重啊！有咁多合金嘅關節咧，我哋就睇下佢嘅可動同埋就係個穩固嘅程度高唔高啦。咁首先個頭咧，佢都可以咁樣向上望啦，同埋就係向下都有少少嘅角度啦。咁左右轉咧都係 OK 嘅，係轉到去某啲角度咧，個嘴呢個位就會有少少嘅干涉咁樣啦。咁但係一般擺 pose 咧係絕對夠用噶。膊頭嚟講咧，佢入邊其實係一個嘅多重嘅關節嚟嘅。咁如果你係要將佢向前咁樣屈曲嘅話咧，你要慢慢將佢入邊嗰組嘅關節咧拉開少少啦。咁佢就可以向前屈曲到噶啦。咁嗰個幅度都算 OK 啦。如果要收翻埋咧，就要慢慢將佢接翻入去啦。轉動嗰陣時咧，佢係一個嘅齒輪關節嚟嘅。我咁樣 feel 咧，我覺得佢應該都夠力去拎起佢把劍嘅。跟住水平提起咧，就可以做到咁樣嘅程度啦。咁同埋你都聽到，哇，都係一啲好強力嘅齒輪關節嘅聲啊！前臂啦，呢一個位佢本身有個水平轉啦，咁其實再高啲呢個位咧，就變咗係一個嘅齒輪關節式嘅一個水平轉啊。咁隻手屈曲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咁樣嘅程度啦。咁同埋其實都係齒輪嘅關節嚟嘅，咁所以都可以固定到喺某一個嘅角度咁樣啦。然之後手指咧就係五指可動嘅，咁就變咗佢就冇其他嘅手型俾你啦，因為基本上都係靠晒呢隻手嚟到去做所有嘅動作啦，同埋就係拎武器啊。Postpas 嘅作風咧就係一定要做到轉腰同埋就係屈腰嘅。咁首先我哋試下呢個轉腰咧，其實我已經係要用翻少少力啦，先至可以扭動到啊。咁再加埋佢嗰個嘅屈腰咧，就係靠呢一度，咁都有一個齒輪式嘅關節啦，就係咁樣嚟到去做個屈腰嘅。哇，都真係幾緊下，都相信佢擺一啲好大幅度嘅 pose 嘅時候咧，應該都會幾穩陣啊！去到下半身啦，其實我頭先已經輕輕試過，哇，係有翻少少嘅
硬淨嘅程度嘅。咁好似咁樣踢腿啦，係可以去到咁樣嘅幅度啦，因為佢就冇前裙夾頂住啊。咁而呢個關節都真係幾夠力下喎，因為隻腳咧有咁多合金嘅關節啦，其實都幾重啊。咁而佢咁樣都可以叫做定得到係咁樣嘅狀態咧，就證明呢個髖關節都真係算係咁啦。咁佢入邊咧呢度有個咁樣嘅水平鑽啦，你聽到佢都係一個齒輪嘅關節嚟嘅。咁而嗰個齒咧每一格係好細嘅，咁就可以微調到好多嘅角度啦。咁向外咧亦都係一個齒輪關節嚟喎，咁就變咗應該咧都唔會話好容易跣腳啊，又或者係抹咗一字馬咁樣噶啦。再屈埋個隻腳先，都可以去到咁樣。咁而呢個關節咧，亦都係好強力嘅齒輪關節啦，已經開始有啲攰啦，因為咁樣單手拎住。好啦，去到個腳掌咧，亦都係一個齒輪關節嚟嘅，咁同埋都幾硬淨嘅喎。咁你要真係盡量攞翻一個力點咁樣嚟去喐咧，就會好啲啦。咁佢亦都可以咁樣少少屈曲啦。咁其實真係都 feel 到都幾硬淨。去到一隻咁樣嘅 size 嘅合金玩具咧，我覺得個穩固程度咧係仲要過個高可動性嘅。咁而呢一隻力奇奧斯咧，我覺得佢係攞到個平衡嘅。雖然你話個可動咧未去到超級誇張啦，咁但係起碼咧佢係好穩陣。起碼咁樣挫佢咧，佢呢啲關節咧唔會話自己鬆咗啊，亦都唔會話有嗰啲抹咗一字馬咁樣嘅一啲問題出現咯。咁成件事就係勁穩陣，尤其是呢一個腳掌嘅關節咧，我覺得係好緊要。頭先玩落咧，你會覺得我好似玩得好辛苦咁，但係而家咧，當你擺好咗個 pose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哇！佢呢個下盤啊，所有嘅關節咧係真係做到好足啦，嗰個嘅紮實嘅感覺嘅咧係好正嘅。佢個穩固嘅程度咧，直頭係咁樣揸住一邊腳啦，佢都仲係保持到呢一個嘅 pose 喎。咁當然揈佢就可能會爭少少啦。喂，但係其實都你都 feel 到真係堅穩陣喎。不過有啲小細節就要留意下嘅，例如嗰個腳掌呢一個位咧，咁如果你要喐佢咧，就要小心呢一片嘅裝甲啦。因為咧，其實你話會唔會整爛咧？我又覺得唔會咁容易整爛佢嘅，反而就係咧，你喐嗰陣時，因為始終呢度有個角啊。如果你唔掀開佢嚟扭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呢一塊嘢咧就喺喐嗰下咧就拮到自己，甚至係刮損啊！睇埋駕駛員貝嘉華或者 Steku 嘅可動啦，佢嘅頭部咧就係一個嘅波 joint 嚟嘅，所以都可以向上啊、向下啊、左右360度冇問題嘅。咁然之後個身體呢個部分咧，哇！佢仲要有得咁樣屈腰喎，向後都可以咁樣屈。手啊係可以咁樣水平提起啦，可以轉啦，亦都有個少少咁樣嘅水平轉嘅。隻手屈曲嗰陣時咧就係90度嘅啫。咁個拳頭亦都係一個好細嘅波 joint， 腰部咧可以360度轉都 OK 啦。咁仲可以踢腿同埋屈曲，咁亦都有個水平轉嘅。哇！基本上咧要用嘅關節咧，佢都盡量做晒俾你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個腳掌咧就係用咗少少嘅合金嘅，咁所以佢就令到佢個重心咧可以叫做偏翻去低啲嘅位置啦。仲有2款嘅手型可以俾佢換啊！呢一個咧就係左右手都可以揸槍用嘅手型啦。咁另外一個就係攤開少少嘅手嘅。拎埋支槍擺埋個 pose 咧，都真係幾有型啊！
因為廠方咧佢哋自己 channel 咧已經有一條係非常之咁詳盡同埋清晰嘅變形教學片㗎啦，所以今次我都唔打算特登再重複做多次啊，反而咧我會想講下幾個我覺得喺變形過程之中咧要留意下嘅位嘅。其中一個咧，我覺得有少少 tricky 嘅位咧，就係呢一個 sensor 咧，如果你要將佢收入去機身嘅時候咧，你要一路慢慢調整佢嘅角度啦，慢慢一路接呢個位。再推入少少，又再接少少，再慢慢咁樣將佢收納喺入邊。咁而你將佢攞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將個胸甲拆咗佢出嚟咧，你會見到佢喺入邊嘅，咁就可以咧喺呢度用力將佢推翻出嚟。咁雖然係有少少裝拆啦，但係就會方便啲嘅，咁就可以攞到出嚟啦。同埋就係變形嘅過程咧，盡量將對腳咧變翻係垂直嘅話咧，咁就比較容易啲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向外反出去咧，咁就有機會喺呢一啲位置嘅時候咧，就對翼啊會頂住咗對腳嘅。即係如果咁樣咧，就會有啲干涉啊。咁樣咧就會好好多啦。變形嘅過程咧，其實就唔係話真係超複雜嘅，咁但係呢個位真係有少少難搞嘅，就係咧要將呢一隻腳個關節咧上面呢一段就係咁樣屈，咁然之後呢一段咧就要咁樣屈入去，咁就可以將呢一段咧叫做縮短佢啦。咁但係用力方面咧係有啲難嘅，我就覺得咧先將呢個位咁樣向後屈。然之後再用力咧，就將呢個位咬入去，咁樣相對地咧就會易少少嘅。扭屈到咁樣嘅角度之後咧，先至將佢慢慢再推入去。咁就會比較易少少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度力都真係幾難走嘅。仲有咧就係要推呢個腳掌入去嘅。咁呢個位咧就係頭先講過啦，要將呢個裝甲咧盡量掀開佢啦。如果唔係一推入去，咁就好容易咧俾呢塊翼咁樣咧拮到自己嘅。喺呢個 Guardian Mode 入邊咧都有啲嘢可以講下嘅。咁就係因為咧佢嗰個腳嘅關節咧真係做得好夠力啊！所以你見到佢成個上半身咁大個機頭，個重心向到咁前咧，佢對腳喺咁嘅情況都仲係企得好穩陣喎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值得一讚嘅，因為如果呢個位唔夠力嘅話咧，喺呢個時候應該成個就向前跌㗎啦。由 Battle Mode 變做去戰機 Mode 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係比我預期之中叫做係簡單啲嘅。係頭先講過嘅喺個腳嘅變形嗰度咧，要嘥少少嘅力水啫。而變咗做戰機 Mode 之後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嘅 locking pin 嘅位置嘅，例如佢對腳啊，中間呢個位咧係有晒一啲嘅接駁位咧，係都 lock 得幾緊嘅。喺機身側邊睇啦，佢本身嘅手臂同埋就係腳嘅側邊啊，呢一度中間咧，佢會有另外一啲嘅 pin 啦嚟到去 lock 住啦。仲有好重要嘅咧，就係佢機翼啊，同埋佢對腳嘅中間啦，都會有啲 lock 位，所以變咗戰機 Mode 之後咧，佢嘅緊密嘅程度都幾高嘅。高度係點咧？就係我就咁拎住呢一個位啦，咁樣揈，你睇到冇乜嘢鬆嘅喎。又或者就咁拎住個腳掌，哇，咁都得喎，大佬。甚至乎係拎住機頭呢個位，危險動作，密試啊！喂，咁樣都仲得，佢呢個位都真係 lock 得好實喎。咁唯一係個機翼嘅呢啲位置咧，就會叫做單薄少少啦。但係其實拎住呢一度咧，都仲係 OK 嘅。當然啦，呢個 cockpit 嘅位置咧，就可以打開玻璃，見到我哋嘅主角 Stick 喺入邊啦。要輕鬆啲攞翻佢出嚟咧，咁就可以拆咗前邊呢一個部分啦，咁就可以成個人攞出嚟噶啦。另外一個說明書都冇特別講嘅咧，就係擺翻個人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呢兩邊啦，就有個少少嘅 panel 啦，咁佢會向入邊伸咗出嚟嘅。如果你就咁擺落去咧，佢
佢會有少少干涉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打斜，先燙咗佢個 pad 入去，再咁樣按翻低對腳嘅話咧，咁就會易啲啦。咁同埋都係變咗戰機模嘅時候咧，擺個駕駛員入去咧，就會係最容易嘅。同埋今次好正嘅咧，就係有 LED 嘅燈效啊！攞翻佢個支槍嘅嗰個彈夾喺呢度掃一掃咧，咁佢個 panel 就會着燈啦。哇！呢個控制室有得着燈，成件事真係唔同晒啊！第二個可以着燈嘅位咧，就係個引擎嘅部分啦。咁都幾夠光嘅喎。仲有一個位咧，就係變咗 Battle Mode 嘅時候啊嘅頭部啊，喺後邊磁吸一下咧，就可以着燈啦。頭部嘅燈光咧，相對嚟講就冇另外嗰兩個位咁光嘅。咁大隻力奇奧斯咧，其中一個賣點就係佢真係好似解體相機咁啦，可以拆咗啲裝甲咧嚟到睇到少少內構啊。可以拆嘅部分就包括咗機頭啊，然之後有後邊引擎嘅呢個部分，佢本身腳掌嘅呢個裝甲都可以拆，機翼都佔咗幾大嘅部分嘅。咁同埋佢入邊嘅內構咧，就有啲似以前嘅一啲電路板咁樣啦，就係一個綠色嘅底色，再加啲銀色啊同埋金色咁樣嘅細節。呢幾支油壓咧就係喺最開頭嗰個細細包嘅配件 pack 入邊咧包咗㗎啦，咁就有6支嘅。咁同埋咧就係要額外加落去嘅，不過咧都有翻少少誠意嘅，就係佢哋全部啦都係用翻合金嘅，咁所以嗰個嘅質感咧都有喺度噶。背面咧有幾個飛彈倉都可以打開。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唔好覺得佢打開晒啲蓋之後，成件事會變到好單薄，又或者好容易甩晒件出嚟。佢都仍然係黐得好實嘅，所有蓋咧係你要用翻少少力撳一撳佢咧，佢先至會冚翻埋㗎。連呢一啲咁嘅小 cover 都係一樣啊，係可以自己獨立咁樣嚟到支撐住嘅。點樣揈咧？佢都仲係保持到 OK 喎。又變翻去 Battle Mode 啦，咁我頭先計過時間咧，大概都係用咗10零分鐘就已經可以變完啦，所以就都真係唔複雜嘅，而且亦都咧唔係話要好多時間嘅啫。武器咧，除咗佢身上邊嘅飛彈發射器之外咧，就仲有呢支 Beam Cannon 同埋就係佢呢一把劍啊。呢支槍咧係都可以解體嘅，咁就可以咁樣打開啦，就會見到入邊有少少嘅結構啊，同埋就係個彈夾。可以拎出嚟啦，咁彈夾就係頭先嘅磁石嘅開關啊。咁而佢呢個準星又或者係 sensor 咁樣嘅部分咧，就係用咗個透明灰色件啊。咁入邊咧會見到少少嘅內構嘅武器握持嘅方式咧，佢就會喺呢個手柄嘅位置咧有一個類似滑軌咁啦，咁就燙翻落去佢隻手掌入邊呢一個位。咁所以咧都揸得好實啊！咁雖然力奇奧斯咧好似主力都係用呢一啲嘅射擊武器啦，咁但係喺 Postfus 嘅呢個演繹之下咧，佢而家都多咗一個嘅格鬥武器可以用啦。雖然咧機甲創世紀嘅力奇奧斯咧有唔少嘅廠商都推出過㗎啦，咁但係以1:28呢一個比例嚟到去推出咧，我諗應該都真係可以講句係有今生冇來世啊！同埋 Postfus 嘅呢一隻咧，佢嘅關節嘅強度咧都真係可以話係做得非常之正啊！你喺唔同嘅形態啦，又或者係唔同嘅 pose 之下咧，佢都可以保持到好穩陣嘅一個嘅程度啊！再加埋有得打開啲裝甲睇到啲內構，同埋有一定程度可動嘅駕駛員 stick， 再有埋 LED 嘅發光 gimmick， 咁成件事都真係可以話係冇得輸嘅。中意機甲創世紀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呢一隻咧都真係可以話係一隻必收嘅收藏品啊！